共同推動社區文化發展。我哋始終都相信長者朋友從來唔係只可以安享晚年，你哋有經驗有熱情。加分先，咁好啦。齊心護家園，共創美社區，社區宣傳活動正式啟動。齊心愛護家園，共創美好社區。長者好感恩，多謝市政署贊助，同埋咧有搞到嗰啲垃圾分開啦，同埋搞到嗰個齊心護家園，共創美社區。咁啊，我哋老友記個個都好叻嘅，好聰明嘅，多謝市政署。齊